今日我哋睇腰嘅，係啦，咁個腰咧就有啲舊患啦，同埋就可能平時啲姿勢唔好啦，係啦就痛啦。我睇頭嗰兩次，我覺得已經好咗好多。哦，兩次已經好好多。係啦，好咗幾多成先嘛？我諗頭兩次我都應該好咗5成啦。5成。係啊。咁你之前有冇用過其他方法去改善呢個腰痛咧？請問？有嘅，之前有去睇過唔同嘅方法啦，又痛症啦，又有針灸啦，即係好多方法都試過。但係我覺得你睇嗰刻就好咯，跟住睇完翻到屋企，好快又唔舒服，唔可以延續好耐，好快又痛翻，好唔同嘅個感覺。即係之前睇同呢度睇，呢度睇完之後，你發覺係嗰個效果係好耐。我覺得好難處理，因為我好多年㗎啦，就 keep 住10幾20年㗎啦，痛苦啊！即係成日都唔舒服㗎嘛，你成日好攰，坐又唔坐得耐 ，OK，企又企唔得耐。OK，咁但係我而家睇咗呢6次，就頭先你咁講個零月咧，其實我就覺得個效果好唔同，係啊，okay，即係我係唔忘記咗會有痛啊，係啦，咁平時嘅生活就冇影響咯，因為當時我都係睇 Facebook 啊咁，睇完之後就膽粗粗試下啦，橫掂都醫咗咁耐都其實佢唔貴㗎。唔貴，我真係唔貴。係啊，我即係而家出邊睇中醫啊或者物理治療師咧，其實而家都我諗600蚊以上起標啩，最少啊。係啊，師傅唔使喎。唔使。係啊，好啦，咁多謝分享啦。好，拜拜。好，thank you，拜拜。